早晨啦，咁咧今日就我會幫手去做一個 sharing 啦，係啦，咁啊可能有部分同事都知道阿 Chris 屋企有啲情況啦，係啦，咁所以今日我就會幫手咧去做一個分享嘅。咁原先咧今日定嗰個 topic 咧係關於賠償咁啊抱歉啦，即係都準備唔切，咁就但我有另一個 topic 咧都好想同大家去 share 嘅，亦都我估下應該大家都會好感興趣，就係一個關於 MCV 嘅一個 market 啦。係啦，咁嗱，講少少個背景先啦，係因為本身我自己咧就唔係一個即係冇乜內地背景嘅香港人咁樣樣啦，係啦，咁但係因為都知道咧，其實喺sorry，我開嗰個 speaker 咪先等等，好，連咗線應該會個音收得好啲嘅，好，咁咧就。係啦，咁就因為都好想做一個國內嘅市場啦。係啦，我相信大家應該同事都好想做啦，係咪？因為都知道國內個 market 其實係好龐大嘅，係啦，亦都係有機會做到嗰啲生意都係好有即係個 size 係好吸引嘅，係啦。咁咧，但係就問題係我哋好想做呢個 market，但係我哋都自己要有一啲嘅準備啦。係啦，咁亦都因為我自己團隊裏邊都有啲係國內背景嘅同事啦，嚇，咁所以我就算我諗我自己唔做呢個 market 都好，我都要識，即係都要識咯，係而唔係俾個 market 選擇我唔去做咯，係啦。咁所以咧喺今日咧，我就會分享主要有三個嘅 PowerPoint，係啦，三個嘅 PPT。咁完咗之後咧，我都可以分享俾大家嘅，係咁大家攞住去俾啲客人去用咧，係非常之 OK 嘅。咁我大概講嗰個 PPT 嘅內容，我會點樣去用啦嚇。咁主要就係譬如我哋approach 到一啲嘅客人嘅時候，有時喺言談間咧，你好難一開始你就將我哋譬如漲薪啊或者168啲優勢咧，逐一刻咁樣去講晒出嚟，其實會好奇怪嘅，係啦，即係亦都人哋可能未必去 ready。咁點樣可以切入到呢啲嘅話題咧？我覺得今日分享呢三個 PowerPoint 咧，其實就好有用嘅。第一就係你會跟住個 PowerPoint 嘅流程會講得到啦。第二就係個客人攞住個 PowerPoint 之後咧，完咗都會記得啊，我哋溝通嘅過程係講過啲乜，係啦，最緊要佢仲有呢個記憶，會有呢個印象啊嘛。係啦，咁同埋咧就嗰啲 PowerPoint 亦都唔會有牽涉任何嘅個人資料啦，咁所以其實佢隨便去分享俾佢啲身邊朋友咧係 very OK 嘅，係咁亦都增加我哋可以攞 referral 嘅一啲嘅機會啦，係啦，咁咧就不如講到呢度咧，我哋就直頭分享個內容啦。熒幕好，大家應該見到個畫面就係一個係啦，就係講話家庭保障嘅金字塔。咁其實呢個 PowerPoint 咧幾頁紙嘅啫，係啦，即係4頁，1、2、3、4，4頁紙，四五頁紙啦。OK，咁呢個嘅內容咧，除咗即係我喺以往啦，係有做過一啲 MCV 嘅 market 咧，整合咗一啲嘅總結啦。再加埋咧，之前公司有唔同嘅 training 啦，嚇，包括其中一個我都好推薦大家，之後如果見到呢個導師去做分享咧，係真係一定要去聽啦，就係我哋有個同事叫 Louisa 啦，嚇，喺尖沙咀一個，佢真係本身一個國內團隊嚟嘅，佢本身都係一個國內背景嘅同事，係啦，咁佢分享內容咧非常之好，咁我就將佢嘅內容再結合埋咧，過往我哋自己接觸客人嘅嗰啲內容咧就整合咗，咁我覺得呢個係都真係好有用。咁幾樣嘢啦嚇，咁首先我哋去幫客人去 plan 一個保險嘅時候咧，其實對於客人佢最緊要佢就清晰啊，其實你係能夠幫佢做到啲乜啊嘛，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話嗰個價值嘅輸出啊。咁呢一樣嘢咧，其實就係好清晰地去講咗咧，其實一個保險係啦，一個保險可以帶俾個客人一個家庭保障咧，有啲乜嘢嘅benefit，係有啲咩嘅好處優勢。
咁簡單去講咧，我哋就好似用一個金字塔咁嘅形式啦。嚇，金字塔其實佢都有個寓意嘅，因為最底層嘅嗰個基礎咧嚇，一定係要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話先保障後儲蓄啊嘛，係咪？咁但係如果你齋咁樣講咧，冇啲 visualize 嘅嘢望到咧，其實就會難啲去吸收得到嘅。咁所以我就會用呢一個家庭保障金字塔咧嚟到去做一個基礎，一邊咁樣同行嘅分享，係啦。咁譬如第一個我哋要解決嘅問題啦，就係健康嘅基礎保障啦。其實解決啲乜咧？就解決一個冇錢嘅問題嚇，冇錢嘅問題。咁咩情況之下會導致我哋冇錢咧？嚇，離唔開三樣嘢：疾病、意外、身故啦。咁我相信呢個都係大家好同意。咁所以喺嗰個基礎嘅保障裏邊咧，我哋首先要解決咧就係冇錢嘅問題嚇。咁所以如果大家用普通話去講咧，就即係自己去演練一下咯嚇。冇錢嘅問題，呢個係第一個基礎保障嚟嘅。咁去到第二個，即係當我哋解決咗一個最基礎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向上睇多少少啦，就係做一啲解決我哋要花錢嘅問題，係啦，即係我哋要用錢嘅問題。咁咩情況之下我哋唔係一定要用錢啦？第一係啦，就係個子女嘅教育啦。第二就係我哋每個人都會老啦，係啦。咁我哋老咗唔再做嘢嘅時候，咁啊養老嘅時候又點樣解決咧？嚇，養老個規劃咧，呢個都係我哋第二個要解決嘅問題嚟嘅。OK，咁而當我哋都解決咗基本保障啦，冇錢解決咗我哋要使錢嘅問題。第三個問題佢哋最 concern 嘅咧，係最呢個留意嘅咧，就係解決留錢嘅問題。嚇，留錢即係留俾下一代啦。咁留錢嘅問題有啲問題要解決嘅，包括稅務啦，包括點樣去傳承啦。嚇，呢個其實呢個三字塔呢個金字塔咧，三層咧已經係講晒我哋成個保險係啦，可以呢個產品上面幫佢解決到嘅唔同階段性嘅問題咯。咁如果大家話啊，我淨係攞住呢個三角形，我可能未必好識講喎咁樣樣。咁呢個放心，其實連咧嗰個內容咧都已經幫大家係度好咗啦。嚇，度好咗㗎，包括係咩咧？嗱，基礎嘅健康保障，我哋就係應對疾病啦，同埋意外導致嘅一啲使費風險。呢個係家庭保障嘅根基，係啦，確保我哋喺突發嘅情況之下，唔會因病而返貧，或者因病而致貧。係咁，呢個好清晰嗰個原因點解要咁做啦。OK，咁第二個儲蓄保障咧，就係解決我哋未來一段時間需要用錢嘅，例如係子女教育啦、個人養老等等，可以用到咧專款專用強制儲蓄嘅一啲作用嚇。咁某啲嘅字眼字句咧，都係針對MCV 嘅 market 咧，會比較聽落去會比較認同同埋容易吸收一啲嘅。咁而第三個層次咧，就係要講嘅咧，就係關於資產傳承同埋保存啦。係啦，更加適合咧一啲高淨值人群嘅，就通過保險呢個工具，嗱，保險係工具嚟嘅，去實現咧我哋財富安全傳承同埋稅務優化，係咁香港保險係好值得去考慮。咁所以講呢幾樣嘢咧，基本上當我哋去見到一個新嘅朋友嚇，人哋問你做乜㗎嚇，咁保險係點樣樣啊？解決啲乜嘢咧？咁如果係可以好順暢去講得到呢三個層次咧，我覺得客人對我哋都會另眼相看咯，係啦。咁所以呢個大家可能要用啲心機時間咧去背熟呢啲內容啦，嚇，甚至乎優化佢都 OK 嘅。好咁啊，兩地嘅保險啦嚇，通常就會俾重疾啦嚇。我諗兩大嘅保險喺國內嘅朋友裏邊會好着重嘅一個就係重疾險啦，一個就係啲分紅保險啦嚇。咁呢兩個咧，我哋都有啲啲嘅對比咧，可以俾大家去即係再吸收多少少嘅嚇。咁啊唔好去踩對方係啦。咁總之各有優勢好處啦嚇。咁聽起嚟咧MCV 嘅客人就會比較覺得你中肯一啲係。咁包括咧就係我哋嗰個重疾優勢咧，有保額咧，我哋會逐年去遞增，因為我哋有分紅啊嘛，係咪？咁其實有時客人唔明嘅喎，即係點樣逐年去遞增咧？咁我哋解釋，因為通過紅利嘅發放嘅機制係啦，咁個保額咧係會隨住年齡而增長嘅，好啦，可以有效咁應對呢個醫療嘅通脹係啦。增長嘅原因係啲咩咧？就係我哋要應對嗰個醫療嘅通脹啊嘛，咁呢個係第一個嘅優勢好處嚟嘅。咁第二個優勢好處咧，就係我哋唔單止咧，即係會資金有個累積啦，嚇，咁可以做到一個有病嘅保障啦，有病嘅時候就保障嚇，冇事冇幹就可以當存錢嘅，就呢兩個優勢啦。咁而國內比較少啲咧，就係頭嗰10年嚇，甚至乎小朋友嘅話就會係20年啦，係會有個額外贈送呢個保額嘅支持。
係啦，呢個保額支持都係重點，都係重要嘅，係啦。咁另外就係保費相對嚟講咧係會比較低一啲嚇，咁即係嗰個價錢上面就會好啲咯，係啦。咁而國內都有啲嘅優勢嘅，就係佢哋有時候如果賠咗輕症咧，有機會係已經係豁免咗咧往後所有嘅保費嚇。咁呢個我哋香港嘅保單基本上係做唔到嘅嚇，起碼我哋168算叻啲㗎啦，中症都可以做到豁免保費。係啦，咁但係國內有啲嘅險種咧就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嘅，係啦。咁當然唔係全部啦，嚇，即係佢只係喺一個普遍性、係一般性咁樣嚟講咧，就會係呢一種嘅形式咯。咁所以咧，兩地都會有優勢，但係你好明顯見到咧，我哋呢邊嘅優勢咧係人性化好多嘅，係個設計上人性化好多嘅，係咁，所以我哋要將我哋香港嘅重疾險優勢就帶出嚟啦。好，咁呢三樣嘢咧就係嗰個。內容啦，嗱都建議咧，大家如果真係要做國內市場嘅話咧，呢三段內容嚇背熟佢啦，對你一定有幫助嘅嚇，對你一定有幫助。因為有時講嚟講去話啊，香港嘅核心優勢，你講嗰一大堆咧，人哋吸收唔到啊嚇，咁講幾個三個重點位咧，佢就好明白，咁我哋就有機會咧可以再約到下一次去同客人去分享啦。咁包括係啲乜嘢咧？嗱，頭先有講過話嗰個保額會逐年去遞增啦，係啦，應對嗰個醫療嘅通脹啦，係啦，因為內地咧個重疾險咧，大多數都係個保額固定，即係話我今年買100萬，保額去到60歲、80歲仍然都係100萬。OK，咁呢個大家會會想像到，即係冇通脹喎，嚇包唔到喎。咁但係香港嘅保額咧係逐年遞增，就更加有效咁應對一個醫療嘅通脹上面嘅挑戰啦。OK，咁呢個係其中嘅第一個優勢，講完㗎啦，係啦。咁你有幾流暢，有幾熟練咧，就真係要靠自己俾啲功夫啦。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優勢就係我哋唔單止病咗個資金仲會有累積啦嚇，仲可以有個財富嘅增值啦。咁內地嘅重疾險咧，通常去到80歲嘅時候咧，嗰個金額咧就退翻俾個客人咧，就同個保費差唔多，係啦，差不多。但係香港嘅退保金額咧，其實就可以去到保費嘅幾倍，甚至乎幾十倍嚇，即係睇翻個客人係幾多歲去投保啦。咁所以咧，真正係做到咧，即係病嘅時候有保障啦，冇病嘅時候可以當存錢啦。嚇，咁呢個第二個優勢咧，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好嘅。而第三個咧就係保費咧會更加有一個性價比高，係啦。咁有時客人都會去即係挑戰咁樣去問咧，哇！咁香港明明物價好高嘅喎，點解你香港嘅重疾險反而比國內會平啲咧？嚇，咁佢其中一個有 highlight 到嘅地方咧，就係講話香港物價雖然係好貴啦，但係重疾險咧個保費就比國內會平啲嘅，因為咧香港嘅人均壽命係比較長，係啦。咁大家明白保險去釐定個保費嘅時候咧，人均壽命係一個好重要嘅考慮啦。嗱，咁所以我哋呢個就會用到呢個價錢保費上面嘅一個性價比啦。咁所以呢三個 point 咧嚇，呢三個點咧，就當我哋客人問到重疾喺港險同國內有個咩優勢嘅時候咧，你可以即係講得到呢三個啦。我覺得個客都會即係都會覺得幾好喎，咁樣係有機會有 next 咁樣。嗱，咁然後咧，仲有啲嘅內地嘅醫保啦。嗱，內地醫保咧，無論係即係嗰個次序啦，我覺得係咁，即係內地醫保確實咧，有時喺客人要處理賠償嘅時候咧，真係冇香港人喺香港呢一個地方去買一份香港嘅醫療保險咧咁方便，係啦。咁所以咧，內地咧就主要有兩種兩大類嘅一個醫保啦，嚇，一個就係即係城鎮，一個就城鄉，係啦。簡單講，佢可以保護嘅內容咧，給付嘅即係個保障嘅內容咧，咁一定係比起我哋商業用嘅醫療保險係低一啲啦。OK，咁但係價錢上面亦都會有個優勢喺裏邊。咁所以就睇翻個客人咧，究竟佢係好相信就係得啦，國內一個嘅基礎嘅醫保其實都可以噶啦嚇，定還是都會好堅持喺香港咧買一個最完善嘅高端醫療咯嚇。咁我覺得呢個就兩睇啦嚇。咁但係重疾險咧，確實我哋呢邊就會有個優勢咯。咁但係亦都會有啲嘅局限性嘅，即係例如喺慢性疾病啊、大病啊嗰方面啦，或者用一啲嘅進口藥啊等等咧，就真係會有啲局限性嘅。
係啦。咁所以呢個就由得個客人去自行選擇啦。究竟醫保嘅時候會點樣去安排？咁所以咧，嗱，香港嗰個保障啦，同埋國內呢個保障啦，我就好興用呢個三角形去做一個開始啦，去做分享。然後咧，兩地一個嘅對比係啦，咁然後講埋個港險優勢，然後醫保咧就由得個客人咧去自己去考慮去決定，究竟佢想喺國內嗰邊去自己去投保啊，定還是喺香港呢邊買一個覆蓋面係比較廣泛一啲係啦嘅一個醫療保障啦。嚇，咁所以保險呢一 part 咧就大致上會係呢一個嘅分享。咁我會點樣去用呢一個 PowerPoint 咧？有時新認識一個客人，你又想同佢傾下保險，但係又好似怕好直接喎嚇。我約你一個時間去講保險啊，或者咁樣，咁會覺得好奇怪。咁我通常我就會用一啲嘅個案咯，係例子咯嚇。咁譬如遇到一個新嘅朋友，咁傾熟咗啦，我又想同佢開展下啲保險話題嘅時候咧，咁我就有機會同佢分享就話啊，我有一啲嘅個案嘅分享咧嚇，冇個人資料嘅。但係我覺得嗰個客人嘅背景咧，同你都好相似，嚇家庭背景都好相似，嚇包括嘅整體嘅入息能力啦，嚇家庭嘅資產啦，嚇佢一啲嘅想法啦，都好相似。咁我有一啲嘅關於佢哋會咁樣去分配一啲保險嘅想法咧，我都 share 埋俾你啊，嚇分享俾你睇。咁佢哋會覺得有啲嘅參考價值咯。咁最緊要佢冇個人資料啊嘛，係啦。咁同埋睇下人哋做緊啲乜，通常咧就唔會好抗拒嘅。係啦，咁當我哋分享咗呢個 PowerPoint 嘅內容之後咧，就有機會去延伸嚇我哋想講嘅保險話題啦。咁呢個就會我係咁樣去用咯。好，咁啊講完保障之後咧，亦都可以講下一個關於理財嗰邊啦嚇，資產嘅一啲嘅安排啦，係啦。咁呢個亦都係近排咧嚇我啦，包括我同事啦嚇，亦都會有話啊國內咧都好開始有啲着緊咧，好似資金上面嗰個系統性嘅一啲金融風險係有啲嘅擔憂，因為其中有一個同事同我分享，佢國內嗰邊就比較三線少少嘅城市啦，咁佢話有一個朋友咧。就喺國內度將啲錢係分開幾間銀行嘅，因為想分散風險咁樣去存。咁而其中一間咧比較少啲嘅細，佢冇特別講邊一間啊嚇，有個細啲嘅銀行咧，佢話成間銀行咧倒閉咗嚇，執咗。咁我就話啊，咁啲錢點樣去攞翻咧？其實到而家都係一個未知之數。咁所以有啲嘅國內朋友咧，佢會有呢個擔憂嘅嚇。雖然呢個唔係話即係好大範圍咁樣去發生，但係有時都會有啲嘅擔憂嘅。咁所以有啲多即係多出嚟嘅錢咧，可以喺另一個地方去再擺下啦嚇。咁對抗下啲嘅低嘅利息啊，咁亦都係一個佢哋想有個咁樣嘅選擇咯。嚇，咁所以呢一個就講關於錢啦，講關於資產啦。咁呢個 PowerPoint 都係嘅嚇，咁啊針對佢哋所面對嘅一啲嘅痛點啦，咁就會特別去講出嚟嘅。咁啊簡單啲講，第一個就係需要一個避風港啦，係啊，需要用一個避風港。咁咧就簡單有幾句重點啦嚇，就話喺一個咁金融環境咁唔確定嘅地方之下，咁你咁辛苦積累嘅財富咧，其實都預咗一個好未知嘅挑戰喎，係啦，咁所以不如探索一下點樣將個資產咧築起一個好堅實嘅一個防護牆，係啦，即係一個避風港咁樣樣啦。咁啊，先講下我哋嘅痛點，等佢哋有啲嘅認同先。咁第一個呢個我諗冇人會唔同意啦，就係低利率係一個時代。咁銀行嗰個收益率咧就越嚟越低啦，嚇年化收益都普遍低過，而跑唔贏通脹噶啦。咁即係話咧，你個資產購買力咧每一年都係縮水，係啦。咁所以財富嘅保值咧成為一個好大嘅難題。係咁，我相信呢一樣嘢係會大家客人面對緊咧都會好同意嘅嚇。咁就用好清晰嘅字句去同佢哋分享啦。第二咧就係樓市嘅流動性風險。嗱，我唔會特別講話樓市嗰個市況係會升定係低啦，我就講流動性嘅風險嚇，即係話當我想將呢層樓去變現嘅時候咧，確實唔係好似早十年八載嘅時候咁容易，係啦，冇咩人接貨，咁所以簡單啲講就係講個流動性嘅風險，係啦，咁房地產咧個市場咧就即係好波動啦，好加劇啦。以前咧，房地產咧就係穩賺不賠嘅嚇，而家變成咧都係一個幾高風險嘅一個投資嚇。咁其實你一咁講咧，國內啲朋友咧都會明㗎啦嚇，佢一定即係90%幾都會好同意
嚇。咁面臨咧，即係話嗰個變現嘅周期好長嚇，咁可能仲要有啲嘅稅務嘅問題啦。咁所以資金嘅流動咧受咗一個好嚴重嘅限制嚇。咁我會講流動嘅限制咯。咁而第三個咧就係頭先所講話嗰個系統性嘅一啲金融風險啦嚇。咁啊政策不確定又加劇啦嚇，地區嘅銀行風險又成日都發生啦嚇。咁你咁辛苦揾翻嚟嘅錢咧，如果因為金融機構個經營問題係啦，我會話金融機構嘅經營問題而面臨一啲威脅咧，所以你更加需要一個資產保護嘅方案咯嚇。咁所以呢三個大嘅痛點咧。咁基本上咁樣講出嚟咧，佢都會覺得啊，你好明白而家佢哋面對緊嘅一啲情況啦、挑戰啦。咁所以香港保險有啲咩好處先係啦？有啲咩即係點樣守護咧嚇？咁就簡單講就係一個資產嘅隔離啦。係啦，香港嘅保單咧有個比較獨特啲嘅法律嘅一個屬性啦。咁係真正可以做到一個資產嘅隔離分離嘅嚇，咁即係唔會包括一啲嘅訴訟啊，或者婚姻財產嘅分割啊等等嗰啲嚇，都會得到一個好有效嘅保護。真正係做到咧係專屬嘅資產嘅嚇，咁呢啲字眼咧就好好用咯。咁同埋咧嗰個、自主度好高啦，好靈活啦，因為頭先講到房地產嗰個變現嘅時間都會比較長一啲嚇，咁佢就會保單咧，我哋個保單嗰個自主性就會高好多啦，因為資金嘅使用權咧完全掌握喺自己手上，呢啲好緊要㗎嚇，即係佢哋會好重視，我可唔可以係靈活係我自己話到事嘅，OK？咁當個資金好應急需要嘅時候咧，就可以隨時申請，譬如付費貸款啦，好快，甚至乎部分提取現金嚇，咁就可以有一個好完美嘅平衡咯嚇。咁有啲安全啊、總結啊嗰啲，可以大家去睇下啦。咁點解香港嘅保單嗰個即係優勢會咁大咧嚇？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一個成日講話講險咧一個好好嘅全球嗰個資產嘅配置啦，係有呢個優勢啦。咁第一就係可以做到真係分散風險啦嚇，因為我哋喺唔同嘅場合，咁公司都有嚟講過咧。當我哋客人交咗保費之後，公司成日都講話有三頭馬車噶嘛嚇，會投資喺咩地區、咩地區、咩地區咁樣，咁啊比例上面都有調整嚇，咁所以建議啦，都係當公司有呢方面嘅課堂嘅時候咧，我哋都增進一下自己嘅知識啦嚇，咁啊去到當遇到一啲比較有條件嘅客人嘅時候咧，就大家會有啲內容可以繼續去分享得到多啲啦。咁就保單咧嗰個保費咧係投資喺全球一個好優質嘅資產組合嚇組合嚟嘅，我哋唔單一嘅嚇，咁就亦都會有個分散嘅嗰個優勢啦嚇。咁包括歐美各地嘅債券啦嚇，優質嘅一啲信託基金啦嚇，藍籌啊股票等等呢啲好多元化嘅資產類別嘅。咁所以咧，真正係將真係嗰個雞蛋唔係放喺一個市場嘅籃子裏邊啦嚇，做到一個真正嘅分散風險嘅嗰個優勢。咁第二呢個都緊要嘅就係我哋有專業嘅團隊去管理啦嚇，資金咧由我哋嘅精算師啦嚇，資產團隊去負責做打理嘅，咁咧就可以捕捉到嚇全球一啲嘅唔同嘅經濟嗰個投資嘅機會啦嚇，風險管理嘅能力咧就幫我哋咧可以捕捉到一啲環球嘅市場機會啦，追求一個更加高嘅回報嚇，咁呢個都係我哋專業團隊裏邊咧發揮得到嘅優勢嚟嘅。咁同埋紅利啦嚇，咁因為我哋參與到全球嘅不同嘅嗰個市場嘅機遇啊嘛，咁我哋可以更加去有機會攞到一個潛在嘅一個收益嚇，咁呢三個都係我哋啲優勢嚟嘅。咁啊對沖一啲嘅風險啦，咁包括貨幣可以自由兌換啦，因為我哋啲保單確實係可以噶嘛，係啦，咁啊亦都可以用呢一嚿錢咧去規劃我哋未來啦，又配合翻頭先我哋嗰三角形嗰個內容啦。嚇，資產可以有個國際嘅通行證啦嚇，咁等等呢一堆，咁呢個都係重點嚟嘅，分散咗資產喺全球嘅市場做投資，抵禦咗單一市場嘅一個風險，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策略嚟嘅，即係香港保險係一個好非常之好嘅全球資產配置嘅一個工具。咁佢仲可以咧做一啲嘅養老啦嗱，因為我哋保單係錢嚟㗎嘛，係咪好多功能可以發揮得到？咁配合翻譬如讀書啦，仔女讀書啦，自己養老啦嚇，咁都可以有一啲設計喺裏邊嘅，咁啊對抗咗長壽嘅風險係啦。咁
可以持續去攞到一啲好似被動收入咁樣樣啦嚇，咁讓我哋嘅長壽咧唔再成為一個財務嘅負擔啦，因為及早已經係規劃好啦。咁有呢個安排之後咧，我哋生活咪更加有品質咯嚇，唔需要因為呢個醫療費生活上面嘅開支而憂慮嚇，咁就亦都唔使喺經濟上完全依賴我哋下一代。係依賴我哋嘅下一代啦嚇，咁真正可以享受一個銀髮嘅嗰個時光咯嚇，咁呢個都寫得好靚嘅啲字眼。咁啊財富傳承啦嚇，咁去到頭先個三個人個最頂尖個 part 都係咁講嘅，都係做一個財富嘅傳承啦嚇，咁就避免咗咧呢個可能有啲 learn 啊，但係我覺得有啲受用嘅，即係幼子抱金過鬧市嚇，即係話當佢未夠成熟嘅時候。父母咧俾咗舊錢俾仔女咧，其實未必係幫助得到佢嘅嚇。佢好多人可能會有好多人盯住佢呢個資金嘅係啦。咁所以簡單講就係父母再精明都好咧，其實一次性留咗一嚿錢俾下一代咧嚇，一個巨額嘅財富咧，好容易俾人哋去算計佢嚇，或者年青人缺乏咗一啲嘅理財嘅經驗咧，可能會好容易揮霍。咁所以咧傳承係要有一個好周密嘅設計嘅。咁又去到某啲位咧，父母亦都會好認同呢一個説法咯。咁而保單咧，香港保險有個好靈活，就係我哋可以預先設定咗一個俾錢嘅方式，係啦，可以按年按月啦。拉長咧，去到20年、30年都得嘅。咁令到成個傳承嘅效益咧，就會更加安全穩健啦。咁而第三個亦都係有個關於傳承嘅智慧啦，亦都係避免咗一次性俾咗下一代嘅時候咧，會帶來一啲嘅揮霍嘅風險啊、婚姻風險啊、詐騙風險等等，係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俾國內嘅朋友咧，即係都會知道香港保險咧，除咗有收益之外，咁其餘呢啲功能咧，亦都係可以帶出去解決佢哋將來可能面對到嘅一啲嘅問題嘅重點嚟嘅。咁呢個就詳盡版本啦嚇，咁有啲客人佢真係想 detail 啲去睇嘅時候咧，我就會 send 呢一個版本咯。咁另外我都做咗一個咧係簡化版嘅嚇，字就少啲，跟住圖又多啲嚇，睇落去就會比較舒服啲係啦。咁所以就因應唔同嘅客人啦，咁你可以俾唔同嘅版本俾佢咯嚇。咁呢個其實內容基本上一樣噶啦。咁呢個就係簡化版。OK，全球資產頭先有講過啦。好多用途啦嚇，子女教育啊、旅居啊、資產配置啊等等，跟住養老啦，同埋傳承嘅智慧啦。養老金就話唔需要即係依賴仔女啦，可以過到一個比較高品質嘅退休生活啦。跟住傳承嘅困境就係如果一次性俾咗，就會驚佢揮霍啊，俾人哋去算計啊。咁可以按年按月俾啦，拉到幾十年啦。咁啊細水長流咧，用愛同埋智慧去守護下一代啦。好，咁咧就大致上咧一個詳盡版本同埋簡化版本咧都俾咗同大家分享咗啦。咁所以咧今日分享就呢三個嘅OK 呢三個嘅 PowerPoint 嘅內容啦。咁就大致上就係咁啦。咁啊29分，咁啊睇睇大家有問題就喺 chat room 度問啦，冇問題我哋就可以之後就慢慢去 study 翻呢一個內容啦。Lily，我想問個問題，係聽唔聽到？頭先話輕疾咧，即係喺內地嗰個輕疾咧，其實有冇啲例子係佢係輕疾，但係就已經可以 waive 嗰個保費啦？你有冇啲咩例子啊？知唔知？要有嘅，但係要抄一抄咯。即係你如果好你話要整一個好詳盡嘅版本，要花啲時間去揾一揾嘅。OK，因為我擔心佢哋大陸會唔會 waive 咗你，但係未必保證續保噶嘛。即係佢可能話就話 waive 你，即係但係第二年可能就已經 cut 你單唔續你都得噶。嗯，啊，OK，thank you。好。咁如果冇其他嘅查詢咧，就咁今日嚟到呢度先啦。好，thank you 晒。thank you。